用声音传递文化，用文化丰富生活。欢迎大家来到我们的文化周末大讲坛。从这一期开始，我们将以鉴赏作为我们的主题年，邀请各类收藏与鉴赏行家做客我们的文化周末大讲坛，并针对个人的兴趣爱好为大家开设相关的专题讲座。欢迎大家到时光临指导。普洱茶名种天下，以其丰富的内涵引领并走在茶文化的前沿。很高兴与在座的各位一起来分享关于普洱茶的收藏与鉴赏。今天我们2小时的讲坛分为3个部分，1个小时的专家讲座时间，半小时互动品茗时间，半小时小结时间。在互动品茗的环节里，我们可以在悠悠的古筝琴声中欣赏到精彩的茶艺表演，品尝到珍贵的千两茶。在讲坛结束时，云南昌泰茶叶集团协同东莞福源茶庄将为在场的各位赠送荣获孔明金像奖的昌泰7538茶饼1份。现在，请允许我为大家隆重介绍今天的主讲嘉宾88青饼干仓法创始人，拥有21年藏茶经验的香港陈国义先生。让我们以热烈的掌声邀请陈先生上台为我们开讲岁月普洱茶的收藏与鉴赏。下面2小时的时间交给陈先生。各位朋友，你哋好！今日小弟非常之高興，能夠有機會咧，將我喺多年來飲茶同埋泡茶嘅心得咧，包括藏茶嘅經驗咧，係同你哋分享嘅啊。咁樣啊，今日咧非常之榮幸，因為小弟第一次咧喺東莞呢度咧係同各位茶友見面，亦都係我好早知道咧，原來東莞呢個地方咧已經係一個品茶、收藏茶、發燒友嘅一個主要嘅一個藏茶地嚟㗎。咁由於大會安排咗呢個文化週，咁我特別多謝文化局幾位領導，亦都包括大力支持呢個會場所搞一切嘅設備嘅曾小姐。咁事實咧上咧呢幾日咧，我哋都忙得好交關嘅。咁但係呢次能夠集中咁多嘅人力、物力、精神咧，係將呢個普洱茶嘅文化，亦都係將普洱茶嘅品嚐嘅心得咧，同大家分享咧，呢個都係我哋一個好快樂嘅事情。咁樣我哋今次咧就帶咗呢個比較早期嘅老餅紅印啊、黃印啊、原茶鐵餅啊，包括綠印啊、甲乙啊呢啲咁精彩嘅老茶。咁另外咧，亦都喺後邊有一組櫃咧，就擠咗好多咧我多年來收藏咗我個人比較深愛嘅茶，亦都係咧係俾你哋大家各位咧可以欣賞一下嘅。咁小弟咧集茶咧已經有30年嘅歷史，至於咧研究同埋品嚐普洱咧都有20年啦。咁所以咧今日咧都係藉着一個咁嘅機緣喺東莞呢度咧，就同你哋大家分享下，可能咧喺你哋身上咧都有機會俾我吸收到一啲好特別嘅常識。我咧今日嘅演題咧就係唔夠膽咧，就係話用乜嘢係師傅啊或者老師級嘅語言同你講，因為
雖然早期我哋喺香港，包括喺國內，大家知道飲茶上茶樓一盅兩件，究竟係飲咩茶呢？就係飲我哋嘅所謂嘅普洱啦。咁但係當年咧飲咗幾十年嘅普洱咧，都係飲一啲黑麻麻嘅熟普洱。好啦，咁喺我接觸茶，我原來咧去慢慢理解普洱嘅時候咧，大概喺20年前，我係第一次接觸到乜嘢叫做生普洱，係20年前。咁你20年嘅後期咧，即係話咧15年前，我先至慢慢認識到有咩有大樹、有喬木、有千歲嘅老喬木，仲有野山茶。而呢個野山嘅普洱咧，我係5年前先開始認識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其實真係咧做人咧做到老學到老咧係千真萬確嘅。咁每次咧我就引用一句詞語咧，佢話咩咧？佢話咧人之患在好為人師啊！咁我玩茶玩咗幾十年，原來咧仲有好多嘢我自己都未識嘅，所以咧我真係唔夠膽話做你哋嘅老師，真係唔夠膽。咁不過咧20年裏邊嘅經驗咧都唔少，咁故此咧就會借着呢個機會咧，就真係大家好好地咧探討一下。首先各位會唔多唔少咧，聽到家下喺我哋國內好多所謂嘅收藏家，好多新嘅廠房建設。就我喺上個月咧，我帶咗17個茶痴咧，就去咗板立，去咗景洪，去咗臨滄，去到參觀呢頂茶黃樹咧。呢個茶黃樹咧，原來喺我哋中國已經有3200歲，係俾我哋中國嘅農科部，包括日本嘅農業專家鑑定咗係3200歲嘅茶黃樹。咁呢頂茶黃咧，喺今年嘅上個月喺呢個深圳嘅文博會嗰度咧拍賣咧，呢頂茶嘅身價係40萬一頂。咁我咧就帶咗3頂嚟俾你哋參觀嘅，一頂就原包裝紙，另外一頂咧喺櫃後邊嗰度咧就係剝咗衣嘅，所以你睇到嗰個原茶嘅茶型係點樣。咁最上高嗰一頂咧就係05年嘅茶黃樹。咁呢棵茶黃樹咧1年只可以生產30頂到35頂。點解咁少咧？因為呢棵茶黃樹嘅直徑咧，如果我哋假設用4個人到啦，先就可以攬得埋呢棵樹。咁呢棵樹咧喺鳳慶嗰度咧，已經係全中國發現到獨一無二最老嘅一棵樹啦。咁所以咧，呢棵樹所做出嚟嘅茶咧係非常之珍貴啊！咁我哋曾經咧一班茶痴沖一餅呢啲茶飲，我哋飲到第5、第6泡之後咧，咁因為咧好有趣喎，佢喺我哋嘅身體裏邊咧已經產生一個氣場，慢慢大家咧係冒汗，跟住咧我哋起身咧去小解鬆一鬆咧，大家行路都好似冇乜力咁樣嘅喎。呢個係非常之奇妙嘅事情。所以咧，我哋飲茶點解要有揾到茶氣咧？係嘛？咁茶氣咧，亦都係喺我哋欣賞普洱裏邊嘅一個好高檔嘅精神境界嘅享受嚟嘅。好啦，咁因為目前藏茶嘅人真係唔少，咁大家咧亦都好關注到究竟咁多大茶廠去到雲南嗰度加多咗幾百間茶廠。以前我哋知道咩？有萬海茶廠、下關茶廠、昆明茶廠、鳳慶茶廠，呢啲咁嘅老茶廠咧，只不過係4、5家嘅啫。但係你諗下，家下嘅茶廠咧係200幾、300家。咁樣咧，仲有每一家嘅茶廠咧都話可以每個春天每年生產係幾千噸茶。故此咧喺呢幾千噸茶裏邊加埋咧，係有10萬、8萬噸以上嘅茶會。